68蚊就有6款點心啦，仲包咗2樣茶位。而且啊，德雲宮咧係做手工點心㗎，真係抵到爛啊！係我創頻道至今成本最低嘅一期。Hello， 大家好，我係毛毛啊。今日咧係廣州老茶樓系列，會帶大家去人稱27層嘅廣州賓館德雲宮飲茶㗎。唔單止風景一流，仲係一間手工點心茶樓。Go go go！呢度係地鐵海珠廣場站 B3 出口。地鐵一出嚟咧就係海印彬彬廣場啦，又叫做彬彬時裝。老廣觀眾咧就應該記得啦，係1959年建成。呢度喺以前係叫做廣東貿易中心。1959年到1972年嘅廣交會咧，一直都係喺呢度舉行㗎。後嚟先至改到流化會展中心。依家彬彬廣場上面咧就開返咗以前嗰間海珠樓，不過就肯定唔係以前嗰個老闆啦。呢個廣州解放紀念像，仲有海珠廣場，以前呢期影片都有介紹過㗎，今次就唔詳細介紹啦。咁廣州解放紀念像附近呢，依家係圍起咗嘅，因為嗰邊嘅路咧就凹凸不平，所以政府咧就圍咗起身整路啦。咁當你睇到呢條影片嘅時候咧，估計咧就已經整好咗啦。咁前面嘅呢條路咧叫做起義路，90年代呢度附近一直去到大新路、解放南路都係賣鞋嘅。解放南路嘅大都市鞋城以前好出名㗎，不過喺10年前就已經拆遷咗咯。海珠廣場旁邊呢度咁靚嘅廣場呢，就係星華廣場啦。之前呢塊地一直都係爛尾，去到2022年先正式起好開業。上層呢係作為辦公室用嘅，匈牙利總領事館都係喺呢度㗎。而下層呢就係商鋪同餐廳。有好多好靚嘅打卡點，風景一流啊！有幾間餐廳都有露天平台嘅台，嚟飲個下午茶睇風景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我比較鍾意嘅嗰間呢，就喺5樓，叫做 The Happy Mum， 係西式小餐吧嚟㗎。雖然出品就麻麻地，不過我主要都係嚟同朋友睇住風景，坐下吹吹水。星華廣場最大嘅問題呢，係業主定位太高端啦，租金一直都好高，咁就搞到空置率都比較高啊。不過咁樣呢都有個好處嘅，就係可以喺裡面生存落嚟嘅餐廳呢都唔會太差，方便大家嚟揾嘢食。例如和苑、東山小廚、潮掌櫃、希京京，出品都唔差㗎。都有啲唔缺錢嘅連鎖餐飲店，例如太義、阿強家、潮發之類嘅店。裡面負1層有間叫專二嘅茶飲店都唔錯㗎，我都幾推薦㗎。就同佢個名一樣，佢就賣2樣嘢，港式檸檬茶同埋港式奶茶。不過香港觀眾呢，就唔好去試啦，冇理由嚟到廣州飲港式檸檬茶咁離譜㗎。而我就梗係要飲啦。咁佢嘅奶茶咧係用茶冰嘅，所以唔怕佢多冰㗎，用咗都飲得返啊！佢嘅茶飲咧係可以調整口味㗎，真係覺得唔好飲嘅話，可以退錢嘅。鮮和口味部是可以調的哈，好的。茶味、酸味、甜味都可以調整，看有沒有需要調整㗎。佢係咩都可以調㗎，可以調冰，可以調糖，可以調檸檬。我中意飲嘅咧係3倍檸檬5分甜。如果飲到個味道覺得唔啱嘅話，可以叫佢慢慢調。無論點樣調都覺得唔好飲嘅話，仲可以退款添啊！對面呢一間呢，就係廣州華夏大酒店啦，係一間4星級酒店。前身呢，係1957年起嘅華僑大廈，係廣州第一間淨係接待外賓嘅酒店。1991年先至改建成依家睇到嘅樣嘅。依家佢都係白天鵝賓館旗下嘅酒店，一晚房費呢，大概係460蚊到550蚊，550蚊就有江景房啦，風景係好靚㗎。因為口罩嗰幾年翻新過，所以房咧都幾新淨下㗎。而且門口就有港澳直通巴士，好方便香港嘅觀眾啊。介紹完華夏大酒店，就輪到我哋對面馬路嘅廣州賓館啦。今日嘅主角啊，老廣都會叫佢做27層，咁肯定就因為有27層啦。而且當時咧係中國最高嘅建築啊。係由莫伯字設計㗎，我哋嘅老觀眾應該都發現啦。廣州好多建築咧都係出自佢手㗎。當時起呢間酒店咧就係周恩來為咗方便嚟參加旁邊廣交會嘅外商而起嘅。廣州賓館同旁邊嘅華夏大酒店咧都係4星級酒店，呢度一晚房費咧係500蚊到550蚊，
價格都係差唔多嘅，因為都喺口罩時期翻新過，房咧都係比較新㗎。咁同華夏大酒店真係競爭好大㗎。唯一區別咧就係呢度嘅江景房係睇解放紀念像同埋海珠橋嘅，而華夏大酒店咧就有廣州塔嘅珠江景，大家就按自己嘅喜好揀啦。呢個咧就係去大堂嘅環境啦，即係 check in 嘅地方啊。你依家嚟啱開始暑假就已經非常之多嘅遊客啊！講完咁多，我哋就去食嘢啦。我哋要食嘅德雲宮咧，坐呢啲住客電梯係去唔到㗎，要坐酒店最裡面嗰啲觀光電梯先上到去㗎。路上咧都有指示牌嘅，跟住指示牌行，去到呢個路口度轉彎。嗱，請搭乘觀光電梯前往。呢度咧做咗個佈置嘅，係以前飲茶嘅場景啊。咁仲擺咗好多歷史照片喺度㗎。嚟住翻晚咧就唔單止係瞓得舒服啊，玩得方便啦，仲可以懷舊一下，幾好㗎。嗱，就呢部觀光電梯啦。我哋要去嘅係25樓，呢個觀光電梯風景咧好正㗎，帶大家睇下，可以睇到海珠橋嘅珠江景。以前廣州賓館咧就係廣州最高嘅建築，所以佢樓頂嘅茶樓咧就叫做德雲宮啦，有登高可以得雲嘅意思。咁依家就肯定得唔到雲啦，大把茶樓高過佢。呢度對老廣嚟講咧係好有回憶嘅地方。依家咧就已經好多人等位啦，公里到2點鐘啊，下午茶咧開2點鐘到下晝嘅4點鐘嘅。大堂呢度咧就擺咗好多特價嘅嘢，早茶咧係有8點8折㗎，仲有啲套餐可以買嘅，雙人下午茶都係68蚊嘅咋。仲有啊，星期一到星期日咧，每一日早茶都係有唔同嘅特價點心㗎，每日係有成3款咁多㗎。25樓咧就係德雲宮嘅前台同埋包間，大廳咧就喺26樓嘅。不過25樓到26樓之間咧係要行1層樓梯㗎。前面8張台等咗半個鐘，終於可以埋位食點心啦。好啦，上到嚟26樓咧，呢個咧就大廳嘅環境啦，好闊落嘅，有少量嘅窗邊位。咁我哋今次咧就坐咗窗邊位，不過下午太曬啦，所以專心食嘢啊。咁我哋今次咧係食美團套餐嘅，68蚊就有6款點心啦，仲包咗2人茶位。而且啊，德雲宮咧係做手工點心㗎，真係抵到爛啦，係我創頻道至今成本最低嘅一期啦。最近咧一直都有廣州消費券用，所以咧就冇怕點買美團券。咁今日就教大家點樣買美團券啦。首先拎出部手機，首先就係下載美團啦。註冊咧就唔使中國內地手機號碼嘅。用外國或者係香港嘅手機號碼都可以註冊㗎。點擊+86呢個位置，選擇你嘅手機號碼嘅所在地，之後收條驗證短信就可以自動註冊啦，非常之簡單㗎。或者係點右下角，用 Apple ID 註冊都可以嘅。註冊之後咧，就直接喺主頁上面呢度搜索你要買嘅嗰間餐廳，例如我搜索德雲宮。點入去就會見到各種套餐券嘅啦，咁就揀你想買嘅啦，點搶購就可以啦。訂單嘅付款頁面下面呢，係可以選擇其他支付方式嘅。咁如果係蘋果手機，我呢就建議用 Apple Pay 啊。我知道有啲觀眾呢會擔心安全問題，用 Apple Pay 應該就唔會擔心啦。Apple Pay 綁定嘅外國信用卡呢都可以用㗎。我用綁定香港卡嘅 Apple Pay 經常俾錢㗎。如果唔係用蘋果手機，咁就要下載個微信或者係支付寶啦。外國版呢就叫做 WeChat 或者係 Alipay， 兩個都可以用外國手機號碼註冊㗎。不過微信同埋支付寶，如果用外國銀行卡俾錢，單筆支付超過200蚊以上呢，係要收3%嘅手續費㗎。200蚊以下呢就唔使手續費。講嘅呢係單筆啊，所以刷單其實都可以避免手續費㗎。仲有啊，大家嚟到中國內地打車 Uber 咧係用唔到㗎。我建議大家用滴滴出行啦，都係可以用外國手機號碼註冊嘅，用 Apple Pay 或者係微信支付寶俾錢，操作都係基本一樣㗎。咁如果喺註冊美團嗰陣時咧，係已經下載咗 Alipay 嘅話咧，亦都可以喺 Alipay 內置嘅小程序裏面直接打車嘅，係有高德同埋滴滴兩個小程序㗎。咁基本會用到嘅咧，都同大家介紹咗啦。仲有咩唔明嘅就留言話我知啊。
地圖嘅話咧，我建議普通旅客就用百度地圖啊，而打算自駕遊嘅咧就用高德地圖。百度地圖嘅小街小巷小店咧會標註得好一啲，而高德地圖咧就適合開車導航。三刷河蝦餃一份咧係有3隻蝦餃嘅，咁睇睇呢隻蝦餃啊，應該係蒸過籠啊，呢個狀態好差，同埋你睇睇個籠啊，呢個衞生情況非常之堪憂啊！我覺得廣賓依家出品差咗好多咯，服務態度又係劈一聲掟過嚟啊！好耐冇感受過呢種咁嘅態度啦，直接將個籠係拋離我台面嘅。幾經辛苦終於分離咗隻蝦餃啦，但係佢浸皮真係好經典咯，又厚又軟，又黐筷子又黐自己嘅小伙伴，反正就係肯定會爛嘅。個頭咧係好大嘅，折痕咧都好明顯嘅，起碼均勻。個頭係平嘅，試下個味道。哇恐怖！我第一次食蝦餃食到腥味。同埋佢放嘅係非常之有個性嘅芹菜。呢個賣相咧肯定就係負分㗎啦，而且佢用嘅芹菜咧係唔新鮮㗎，攆埋佢啲蝦嘅蒜味一齊之後咧，營造咗種好嚴重嘅腥味啊，好恐怖！呢個蝦餃係唔推薦㗎。我唔確定係因為我係68蚊嘅套餐啦，因為本身德雲宮依家嘅出品咧就差成咁嘅樣啊，真係好過分咯。其實蝦肉都飽滿都多嘅，但係個皮真係差到冇人有咯，所以總體嚟講就覺得隻蝦餃咁差啦。講真啦，話晒都係4星級酒店上面嘅餐廳，咁樣出品會唔會太砸自己嘅招牌啊？雖然我係食緊68蚊嘅套餐，如果係覺得揾唔到錢嘅話，咁啊可以唔做㗎，冇必要咁樣得罪晒新客舊客㗎。繼續食落去啦，睇下會唔會有其他驚喜。香煎蘿蔔糕一份咧係有6嚿嘅，賣相係非常之差㗎。你睇睇，唔好講擺盤啦，齋個形就已經好差啦。煎係煎得好似底嘅，4面都有煎過嘅，外層係乾爽嘅。雖然唔好睇，但係聞落去咧係有蘿蔔糕嘅香味嘅，而且肉眼可見咧係有臘腸臘肉嘅，試下個味道咯。勉強有口感嘅，即係寫出唔係嗰啲純粹粉嘅，係有蘿蔔嘅。雖然唔好睇，但係都算係好食嘅。首先佢嘅蘿蔔咧係有口感嘅，而且有好多嘅臘味。不過咧調味方面就差少少啦，嗰個胡椒落得太重手啊，味道太明顯啦。不過佢因為放咗胡椒咧，就唔使配嗰個辣椒醬啦，自帶臘味啊，輕微嘅臘味。唔差，但係都唔話好好嘅。但如果你話擺喺德雲宮呢種4星級酒店上面咧，就絕對係唔得咯。佢啲蘿蔔咧食真啲係覺得有啲苦味㗎，始終都係唔滿意。蜜汁餐包仔一份咧係有3個嘅，餐包咧就各有大細啦。上面有好多嘅白芝麻，表面咧有啲反光，應該就係蜜汁啦。咁我揀嘅最細嘅咯，因為呢餐唔係好食啊，呢大嘢啊留翻俾小伙伴啦。我唔好食咁飽啦，諗住今晚開大餐。暖粒粒嘅喎，下邊有個紙托嘅，食嗰陣時記得要晚飯開，唔好連拖一齊食啊！餐包有啲水準喎。首先包係鬆軟嘅，然之後佢外邊嗰層糖漿咧係營造咗一層脆嘅，但係好薄嘅脆嘅口感。之後芝麻好香，入邊嘅叉燒咧甜甜地，不過就係得味咯，冇咩肉咯。叉燒比例有啲少，但係個味道幾好嘅。總體嚟講好食，唔錯，挽救咗一下。但我都唔會食第二個嘅。都幾香脆嘅，味道就稍微偏甜啦，因為上面有蜜汁咁啊甜嘅，入邊嘅叉燒亦都係甜嘅。總體嚟講咧，味道係甜嘅，咁啊對呢種餐包唔知咩味嘅話咧，就要預想一下啦。佢係甜㗎，餐包唔係淡㗎。呢個真係算做得唔錯㗎啦。佢外殼咧睇上去係唔脆嘅，但係其實咧佢係脆嘅喎，而且食落去咧有啲鬆快嘅感覺，我覺得幾好食嘅，算係。只不過咧我就實在唔想再食多一個，因為佢好食，但係唔算非常之出色。話晒都係一個餐包嚟㗎，比較飽肚啊。嗱，入邊嘅餡料其實唔少嘅，但我就覺得肉方面咧唔夠出彩咯，所以就覺得俾唔到滿分咯。喺呢餐入邊係驚豔嘅啦。
不過咧，今次先圍到10蚊雞一碟，呢個出品抵到爛啦！睇咗個包出品真係唔差嘅份上，我真係食多半個啦。我好中意佢上面咧做嗰度硬脆，然之後下邊咧夠軟啊，口感又層次，有變化，唔錯。清新香茅無骨鳳爪，一份咧係呢個大細嘅，上面黃色嘅呢個咧係檸檬，有少少嘅辣椒圈。鳳爪咧就已經去咗骨㗎啦，不過其實我中意食有骨鳳爪多過無骨鳳爪咯。呢種味道咧一般就係屬於東南亞嘅味道，泰式酸酸地開胃嘅。我咧係更加中意我哋傳統粵式嗰種鳳爪嘅。辣得好明顯喎！呢種東南亞口味嘅鳳爪好似就係口感會比較彈牙緊實。係好明顯膠質嗰種感覺嚟㗎，我哋嗰種咧又食軟腍嘅感覺，比較似年輕人中意嘅味道咯，而且辣地酸酸咁樣好開胃，即係夏天食咯，食完之後醒晒，下午覺都唔使瞓啦，俾佢辣到醒晒。成個質感咧係好裝嘅，膠質好豐富㗎。佢係凍嘅，呢種係屬於前菜嚟嘅。輕輕咁樣咧，我覺得係有啲腥味，不過其實佢個酸辣味咧都係比較重嘅。係個唔敏感嘅人咧，其實都食唔出嚟㗎。而且佢係冇骨嘅，食起身真係好方便啦。係膠質好豐富、好有咬口嘅一款鳳爪嚟㗎。繽紛雪糕球係一人一個嘅，咁啊睇睇個樣啦，係好繽紛嘅。不過佢嗰個咧就不得靚好多，但料又少好多咯。而我呢個咧就不得醜樣，但係料咧就多好多咯，真係有得必有失啊！嚇，呢個世界好手痕啊！我試一試我呢個咧，我試咗佢啲水果先，原來都係果粒嚟嘅喎。呢個係菠蘿粒，好軟嘅菠蘿粒。唔知係因為佢冇凍過點啊？係啊，暖嘅啲水果暖嘅，所以就覺得好軟咯，口感都甜嘅，有菠蘿味。呢就科技嘢咯，呢啲爆漿嘅豬豬咪爆漿效果咯，入邊係芒果味嘅，但係都唔會話好天然嘅味道咯，因為佢都係整定嘅工廠出嚟嘅，爆漿豬豬冇可能自己整㗎。呢度係鹹嘅喎。都幾神奇喎！乜試下個雪糕，攞筷子食雪糕？我唔係，睇下配匙羹嘅，順手攞筷子食。哎呀，我開唔到啊，開到啦，太順手啦！食個雪糕先，再唔食佢都溶啦，一路講一路溶啊！咁睇嚟都算有啲料，冰冰涼透心涼。做起身又唔錯喎，雪糕唔會太過甜。好似係草莓，反正就係紅色嗰類莓嘅啦，唔知係蔓越莓定草莓，因為個味道有啲淺啊，佢就比較淡嘅味道。作為下午茶嘅話，其實都幾好嘅，唔會話太過膩啊嘛，因為過2個鐘就食晚飯噶啦。下午茶食太飽太膩嘅話，影響你晚上個餐。依家天熱食翻份雪糕咧，真係好可以啊！佢溶得咧係比較快嘅，就比較天然咯。用材料證明係比較簡單嘅咯，冇加咁多名貴嘅所謂嘅科技用料啊嘛。一般咧，我哋國內依家啲雪糕都係咁噶啦。越名貴嘅雪糕咧，加嘅科技嘢咧，可能就越多。好處就係長時間唔用咯。而有啲比較簡單嘅或者係寫住手製雪糕嗰種咧，就溶得比較快，因為佢加啲嘢就比較簡單啲。今次咧係用68蚊食咗6款點心，包埋2人茶位，先為到10蚊雞一款，我覺得性價比係好高噶啦。其實佢呢個套餐對於嘅咧係半價茶樓，咁佢嘅出品咧係好過半價茶樓嘅好多。只不過你想喺呢度揾到當年廣賓嘅味道嘅話咧，估計呢個套餐幫你唔到。但如果你係食性價比嘅話咧，呢個套餐性價比算係好高噶啦。而且個環境咧係比半價茶樓好好多㗎，仲要佢嘅服務咧算係唔錯㗎啦。小姐姐咧會主動幫我哋添茶㗎，再加上咧我見佢服務員咧就話，我哋嘅點心咧全部都係呢度整嘅，只不過係一組全部一次過整晒。咁佢呢度咧係冇夜茶嘅，所以下午嘅呢個下午茶套餐咧就屬於清唔防味，即係簡直味嘅嘢，所以咧就冇早上食到嗰啲咁靚咯。咁就可以理解點解一開頭嘅蝦餃咁差啦，唔單止係蒸過籠啦，仲要俾人揀正味。其他嗰幾款點心咧不過不失嘅，唔會好差。咁抵食嘅茶樓咧，我會推薦俾大家，但係半價茶樓咧我就唔係好想推薦嘅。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注我頻道啦，點個 like 啊，分享俾朋友仔，下期見啦，拜拜。